年清明節咧又翻嚟拜山咯喎，呢啲就係我哋嘅祭品啦。要上山啊！正所謂上山容易落山難，對我嚟講上到都難。喂，好唔該。哎呀，慢咗啲。又到落山嘅時候，我自己落山都唔得啊！但佢哋抬住隻豬落山都得喎，犀利喎！好啦，我要揾人扶我先落到山。等我扶住你攞啦。好啦，共赴患難全部攞緊啦，你手係朋友。係啊，OK 㗎。落嗱呢度可以用住點啊？好，搞掂，得啦。又到最開心嘅時候啦，就係食大餐。你睇擔凳仔、霸頭位，全部都係啲我哋啲女士做嘅，犀利啦！做到開餐嘅時候啊，每一年咧最開心就係呢個分金同你嘅時間，同啲鄉親父老一齊啊！好啊！